且我呢個客咧係個明星嚟嘅，究竟係邊個咧？咁咧就而家暫時未方便透露。咁咧朱哥，你哋咗十里銀灘幾耐？我嚟咗十里銀灘足足10個年頭啦，見證咗整個十里銀灘房價個起起落落、高高低低，由低到高，再到而家咁個情況。其實有時候咧，面對到我曾經喺我手上喺高峰期買入啲客。面對佢哋嘅陣時咧，我內心咧都係有少少心酸同埋愧疚，但係冇辦法，即係連我自己都會難逃避大環境帶來嘅影響。我都係喺19年入手嘅嗰陣時，都係整個樓市嘅最高峰。咁其實冇人可以預測到未來嘅房價究竟係升定係跌冇人100%可以預計得到嘅。但係有一點我可以保證，即係喺我手上買房啲客，或者想向我買樓個客，我都係會俾合適嘅房俾佢，我都係推介合適嘅樓俾佢，唔係話因為呢間房平，或者又唔係話因為呢個房佣金高，咁我推介俾你。我推介俾你，肯定按照你目前嘅需求推介一間合適嘅房俾你。因為房咧其實都係有優點同埋缺點嘅，冇100%完美嘅房。比如話呢間房啦，呢間房咧就係我一個客而且我呢個客咧係個明星嚟嘅，究竟係邊個咧？咁咧就而家暫時未方便透露。咁咧佢當其時揾我買呢間樓咧，係因為想方便工作，遷個戶口入嚟先買嘅。咁當時買過嚟個價格咧係110萬。咁我同佢講，我話而家你要賣嘅話係會蝕一半以上嘅喎，好心痛嘅喎。咁佢話冇所謂啦，因為而家用唔上啦，依家未賣俾有需要嘅人咯。咁我最終同佢商量咗個價格咧，就係45萬4折當時110萬買過嚟嘅，而家咧呢間房咧就係45萬賣俾有需要嘅朋友。咁睇下如果你想住下明星住個房，或者對呢間房有興趣嘅，咁隨時過嚟呢邊睇下咯。